咁啊比較好細嘅。咁但係佢哋搬過幾多箱水，佢哋知噶嘛？其實水就最近先至比較叫多啲，一搬咗近翻。咁但係個問題，嗰10幾箱佢，我見到喺麥花臣嗰度係真係冇乜水，可能我立一立都係得幾箱咁樣。咁佢哋就咁講咗一件咁嘅事呢個，但係當然啦，我唔可以代表任何人話真實，呢個係咪事實啦？咁睇下佢哋慢慢再澄清啦。即係咧，老實講，我啊覺得，即係你嗰班熱狗從來都係賊喊捉賊，都未試過唔係嘅，係大家可以唔使理咁多噶啦。咁啊嗱，我啊想睇翻呢，即係因為而家出邊有人傳緊啊，就話長沙灣警署就有個女警自殺，吞槍自殺。咁咧就話傳呢係今日戴帽嗰個戴咗皇冠帽嗰個女警，高級警司嗰個。咁啊，我即係我就咁睇咧，就我覺得其實都有待核實啊。即係係啦，我覺得好流嘅，即係呢啲傳言你都知周圍傳噶啦，係嘛？咁啊，我覺得本身都係覺得流流地，咁睇下發展係點啦。即係當然佢嗰個，我覺得係一個政治表態嚟嘅，希望唔係真啦，係咪先？因為咧佢係應該就係。係啊，佢就覺得，即係對於呢個回歸之後嘅警隊咧，應該係好唔滿意，所以佢今日先換個皇冠頭嘅。因為嗰個皇冠頭咧係肯定係收埋10幾年噶嘛，突然間換翻出嚟，當時佢哋換武徽噶嘛。理論上係唔應該，即係以佢嘅年紀，我見佢同埋嗰個時間個級數，即係。佢高級警司嚟，警司級先至佢個頂帽先有白邊噶嘛。咁佢咁後生，冇嚟17年前已經係做警司啦。聽聞好似話佢，頭先我收律師問過啊，佢係06年先做警司嘅。係咯。咁06年到而家14年高級警司入嚟。咁但係嗰頂帽理論上嗰頂帽係97年7月1號就已經即刻唔用噶嘛？嗰日記唔記得啊？唔係，1到12點夜晚。唔係啊，佢哋嗰啲帽咧用翻嗰頂帽，但係個帽徽去換咗個徽噶嘛？冇錯，特登嘅。嗰晚嘅凌晨7月1號凌晨，所有嘅紀律部隊有呢啲帽咧就即刻換噶嘛。凌晨我最記得㗎。係啊，大家唔明可以睇呢個無間道，好似第一集有講。係冇錯。所以就算佢有呢頂帽，都理論上都係個當紀念品㗎，17年都冇得用嘅，咁你點會擺喺你嘅身邊啊？你點都會擺喺櫥櫃啊，或者個層格裏邊啊、玻璃格裏邊啊，當紀念啫。如果你話俾我聽，日日擺喺隔離，你又用唔着嘅，呢個係絕對好似個邏輯上都唔合理啦。點會攞錯咧？咁樣嗱，喂，阿全哥，嗱，我知你趕住要過旺角幫手啦，咁啊，想你嗱講多一樣嘢就係咧。因為嗱禮拜日啦，即係上個禮拜日啦吓，咁當時嶺南大學中文系副教授阿陳雲就喺網上吹雞，就叫人去追擊學聯，就咁跟住網上佢啲支持者就話要斬殺學聯，咁啊佢另外有其他支持者咧就話要將岑敖暉同埋嗰個叫做周永康咧。跟住仲有個梁麗國嗰個女士咧，就話要斬下佢哋嘅頭落嚟，好似 ISIS 咁樣。咁咧，即係為咗向阿國師表忠啦吓。咁我哋咧就見到咁嘅情況咧，我哋緊急吹雞，就有20幾人落去嘅。咁之後夜晚咧，原來都發生咗啲事嘅。咁你請你講講啦。嗱如果你講話學聯嗰日落嚟就係禮拜日啦，晏晝啊，下晝唔係開會就3點啦。係啊。咁嗱，嗰件事就完咗之後啦，我諗大家都睇到晒好多嘢啦。咁其中跟住第2晚，唔係當晚，禮拜一晚係隔咗1日嘅，禮拜一晚好得意，發生一件我覺得幾得意嘅一件事，又幾怪嘅事。我日日都如是啦，頭先我開頭已經講啦，我日日都起碼都3、4點我先走嘅。咁嗰日我都亦都如是係3點零鐘臨尾一定係巡一巡啊，睇晒啲嘢啊。譬如我哋有啲支持喺度啊，睇晒啲嘢，我先有行去大台打個招呼，講聲就。但係嗰日我整數又行埋大台。嗱，大家有冇留意咧？個大台嘅方向咧就係咁啊！嗱，佢哋平時日都嗌咪嘅，個咪咧就向邊度開嘅咧？就向亞皆老街九龍城方向，即係嗌咪啲人啊聚向嗰邊開。先達方向。係啦，我嗰日我喺太子嗰邊行翻去，因為我喺砵蘭街攞翻架車走嘅。我行過去係喺調翻轉。係喺匯豐銀行門口嗰方向，個台裏邊大約10零人，就係平時嗰班年青人同埋啲市民做嘢嗰班人啦。但係條線即係圍住呢條線個縫嘅出邊咧，大約我諗聚集咗嗰度，起碼都有過百人。咁我突然間好怪，覺得我上個商業銀行行埋去3點幾鐘，坐底起碼3點半咁上下。平時3點半大概都係得嗰20-30人喺嗰個周邊嘅，仲係瞓覺㗎，瞓覺嘅唔會咁啊。咁開頭就一般以為係有人挑機啊咁樣，但挑機冇嚟挑到咁㗎。挑機通常都1-2個人就處理咗㗎啦，就唔會佢裏邊嘅人係10幾人都會
攏晒埋去㗎。咁我第一時間即係走入去問咩事。咁我識嘅裏邊嘅義工同埋嗰啲咁嘅學生同我講㗎，即係問全哥唔掂啊！我哋俾人搞啊！我咩事啊？咁我走埋去同問，我行到最前線，行到最同對方嗰扎人前線，我問咩事？佢開頭嘅問題就係話：你哋裏邊啲人啊，我有一個市民想入嚟瞓，話冇位，乜，即係呢啲好輕強又好 minor 嘅問題嚟嘅。咁如果係咁 minor 嘅問題，就梗係好易解決啦。但係當我未答呢啲問題之前咧，已經隔離又有另外啲人又講第二個問題，就話佢裏邊有啲女仔啊，我哋入嚟啊咩事啊，佢係趕人走啊，又影人相啊，又恐嚇人啊咩？我發覺好得意，如果真係一啲咁小問題，你冇需要聚到咁多人啦。咁我再了解，哇！你讀個問題嚟啦，咁我嘗試去即係解決佢啦。因為嗰班年青人比較冇經驗，咁佢哋都比較係。其實可能搞咗一段時間添嘅，因為我一路喺嗰邊，另外發富街嗰邊可能睇唔到。佢哋已經覺得係一定要我幫手，咁我其實幫佢處理。咁我已經發覺佢哋嗰扎人，其中一扎人，七嘴八舌嘅，係不停攞啲問題出嚟。咁我以為可以淨係解決佢哋嗰啲所謂 minor 嘅問題，咁就好易啦。但係我發覺講下，佢哋已經係啲話題就越嚟越跳得遠啦，就唔係講緊究竟有冇得瞓啊，有冇人俾唔俾入嚟啊咁成。佢哋原來最後嘅要求喺我縮短啲時間咧，因為肥咗大家。最終嘅目的，佢哋係要咩咧？就係有一班人，佢話要求裏邊嗰班人全部要撤離所謂嘅大台。哦，咁我話你點解要咁樣？有乜理據要求佢咩事？呢度係開放嘅，公眾係人都入嚟做嘢幫手或者喺度瞓休息嚇。點解一定要趕呢班人走？好，咁當然啦，喺過程裏邊，大家可能其實喺邊度有一個咁咩頻道有3條片嘅，咁大家可能上去睇下啦。我唔記得咗嗰個咩叫咩頻道啊？社會紀錄啊，所以佢話係有啲人拍咗之後擺咗上，我都唔知新聞人話翻俾我聽嘅。有3段比較短嘅片，但係其實嗰度搞咗好耐噶啦，即係唔詳盡，即係唔係話全部，但係都重點喺度噶啦。即係佢嗰班人我想問下啦，係咪下晝一樣去衝學聯嗰班人咧？嗱，好得意啦，啱啦，東尼你講得啱，你問呢個問題非常好啦。其實喺嗰幾十人裏邊，當然有部分有啲係市民啦，但係主力嘅都有成，我諗都20-30人嘅啦，係分佈咗前邊、左邊、右邊。而嗰班人提出啲問題或者提出啲要求嘅咧，我頭先講係咪禮拜一半夜，即係禮拜2嘅凌晨發生嘅3點幾鐘。但係嗰班人咧，同一時間就係喺禮拜日學聯落嚟開會，想要求開會收集下民意嗰日咧，就係同一班人有幾個我認得，因為有啲我已經識嘅。認得啦，嗰班人打晒招呼噶啦。譬如好似一個叫做阿光明係咪啊？係。佢成日都走埋我哋人民力量嘅街站、後援會嘅街站，攞埋我哋幫我哋舉牌添，甚至冇喺反東北嗰陣時幫佢屌鳩個2粒一辦添。佢成日單拖7月1號817。佢自己一個人走去挑機啊，傅振中，我仲拉佢走，話你唔好搞啊，俾人圍啊咁樣。全部好多都係識嘅。佢哋喺度講就係話，點解裏邊冇學生啊？你哋啲咩人嚟噶？我就即刻問翻個問題，好得意喎！我話你下晝先屌學生，尋日咪下晝，尋日，因為嗰日係禮拜2嘅凌晨啊嘛。我尋日你哋又叫我趕走啲學聯，係啊，我話。喂，呢度公眾地方點解講咗人哋學聯啊？佢學聯唔係人啊！我話唔係市民啊！即係我尋日叫趕走啲學生嘅又係你，今日話裏邊點解冇學生要保護學生嘅又係你啊！我可唔可以講你聽？即係唔出律師信俾我嘅正契，但係出我屌你老母嘅節目嗰啲人係嘛？我贏字你輸，我扮斯文啲叫神有你鬼有你啦，冚家鏟。係嗱，即係搞乜嘢啊？嗰日咧嗱，我喺嗰度咧，因為我嗰日禮拜日咧，我哋吹雞去啦，去保護學生啦。咁我見到林康正，咁我第一時間問佢咧，喂，你老友嶺南大學教授啊陳雲副教授陳雲咧就吹雞，有人話要你啲朋友話要斬殺學聯，你係咪嚟幫手啊？幫手斬殺啦！咁啊，佢少少口對，即係望住咧，就冇答冇回應啦，係咪？咁我希望佢交代啫。咁啊，另外阿 B 哥當時有一個人真係兇你，咁啊堅抽喎，嗰單嘢真係唔講唔得啦。嗰單嘢真係有個着粉紅色衫嘅人，
矮細細，刷下咁樣，對牙唔撚知點樣樣搣出嚟咁樣樣。而家咪 Halloween 唔使喺度扮鬼僵屍嚇鳩我嘛，係咪先？你都搞好，佢都真係好大膽喎。係啊，唔係我講，佢講好多嘢，跟住我問，即係一聽到佢講呢啲言論，即係都算係親本土派啦，即係可能係親毓民啊，或者熱血嗰邊啦。咁咧，佢哋之前咧，佢哋有一個理念叫全民制憲，重新立約啊嘛。咁樣係，喂，你喺佔領旺角嗰陣時候，你好似係冇講呢個論述講出嚟喎。你冇講呢個論述出嚟，喂，你俾人哋覺得你佔領旺角，好似喺度係參與騎劫，你冇呢個決心，你任何嘅政黨啦，你譬如佔領一笪地方或者去參與個活動，你應該將你嘅終極嘅政治論述、終極嘅抱負講出嚟噶嘛，咁你先會俾人哋有咁嘅意志啦。譬如以前韓宇，佢會叫破釜沉舟，燒撚咗啲船嚟表達個意志噶嘛，咁你應該嗰陣時大叫，沒有全民制憲，我唔會撤出旺角。係咪先？係咁你，但係唔好意思啦，即係今朝佢哋就自己就閃水啦，係咪先？咁我哋都唔怪佢。咁樣即係嗰個本土派咧，就係呱呱嘈。咁我咪好簡單講一句咯。咁阿毓民啊，夠冇你成日喺度屌學聯。咁毓民啊，夠冇講呢個全民制憲啊，重新立約啊，係咪先？你有冇講啊？係咪全民制憲重新立約冇咗啊？跟住嗰條撚屌咧就兇我，你咁我做咩啊？跟住咧，我就講話你咁我，你咪黑社會，你咪嗰陣時當日喺空打學生嗰啲黑社會，係咪你做？即係咁，我唔知我抱着懷疑啊嘛。即係嗱呢樣嘢咧告我唔到誹謗嘅，因為我用一個抱着懷疑嘅心態，我即係確信啊。唔係啊，你係詢問佢嘛？詢問唔構成任何啊嘛？唔得咩？係啦，阿霍大壯律師係咪咁睇？我真心咁樣，我有疑問問得唔得？係啩？係啊，咁樣即係你真係吹我唔準，即係我大把錢。但係嗰位老哥佢高度有何俊仁咁高㗎喎？係啊，即係唔係喎，當日我睇咧，我啱啱就企喺阿 B 哥後邊嘅。呢位真係名人嚟噶，我梗係知道啦，名人嚟噶。佢住嗰笪地方叫天河名居，即係係咪大陸嗰個？好似大陸嗰個樓盤嘅樓盤名。我係覺得阿 B 可以讓佢單手單腳單眼咯。咁樣啦。嗰隻眼我哋做咩咧？唔使啦，讓雙眼啦。最好笑係咩啊？最好笑兇佢咧，佢唔夠講，你做咩講話我啊？你老屈我，跟住咧白白咁樣咧，你咩？你係咪信隻抽啊？咁樣，佢話你抹黑佢，我喺後邊聽到，係啊，因為我咁啱嗰當時我行翻喺個綠豆度勸話佢話，嗰條抹黑我話我黑社會，咁啊但係咧好似啲唔係啊，好似啲狗俾人打完咧，俾人刮完咧，嗰啲狗仔啊，嗰啲曲扒嗰啲咧，養得好細隻嗰啲咧，即係平時你見到入門口好惡咁樣兇你。跟住越好似佢越褪咧，佢哋咁啊！你係咪想隻抽啊？乜剩嗰啲要撲埋嚟打我，跟住咧我隻手就話嚟啊，係咪先？即係我真係唔係，我見到就好似一隻狗俾人打完咧，一路走一路。最大嘅奇景啊！佢屌我嗰陣時候咧，佢嘴角噴白泡噶吓，你應該遞張紙巾俾佢嘛？唔係阿生，你冇用 Tempo 啦，梗係錯。你知唔知我覺得係咩啊？喂，阿哥仔，阿哥仔而家係蟹貴啫，你唔使好似啲蟹咁樣嘅噴泡啊嘛？屌你老味，索羅斯通你出又話我啲院友，屌你老味啊！唔係，即係喂，大佬你講啲噴泡唔係問題。喂，我雖然知道而家10月，譬如陽澄湖啊、太湖嗰啲大閘蟹咧，或者所有嘅蟹咧都好鮮，係啊老味。